Hi 各位 ，Clifford 李小肥，隨時 Dolphinic.net。今集想同大家講下點樣做 Marvel 嘅 title， 我哋睇一睇條 reference 先。好啦，我哋入翻個 After Effect， 咁咧其實要準備嘅嘢咧係一堆相啦，我諗大概15至20張啦。最好咧個 size 咧就大過1280x720嘅，咁咧1920、1080啦，呢個係高清啦，或者我哋有啲係可能細啲嘅1280x720。咁我哋今次做嘅咧個片嘅 size 都係1280x720嘅，咁如果係咁樣嘅話，睇起上嚟咧都會比較清啲啦。咁盡量咧因為我哋而家咧喺網上邊攞咗一堆LOL 嘅圖，你哋可以擺你哋嘅相嘅，或者係其他你自己畫咗嘢 scan 翻入電腦咁樣。咁最好咧就將個 size keep 翻係同一個，咁我哋做起啲嘢上嚟會方便啲。咁但係我哋而家網上邊攞圖就冇辦法啦。咁好啦，之後咧而家開一個新嘅 composition 咧，我哋改翻個名啦，叫 sequence 咁樣啦。咁就做翻1280x720，每秒25格。做15秒到啦，大概。咁跟住咧，我哋就將我哋第一張圖放落去，然後咧撳你哋 keyboard 嘅 S 掣，咁可以校一校佢個 scale 嘅，咁啊將佢做翻細啲。咁然之後咧，我哋撳 keyboard 嘅等號啦，將個 timeline 呢度放大，揀咗一條 layer， 撳 P 掣 ，key 一 key 個 position， 然之後第三格都 key 一 key 佢。咁咧喺第一格嘅時候咧，將佢推高，推離咗個畫面。咁然後咧，我哋喺 Effect Control 呢度 Right Click 佢，俾個 Directional Blur 佢啦。咁跟住咧個角度唔使校嘅，咁我哋將個 Blur 都有幾重咧，去改一改嘅啫。咁去到第三格嘅時候，攞個 Keyframe 俾佢，咁咧揀翻條 Layer， 撳 U 掣就可以睇翻晒全部 Keyframe 噶啦。咁然之後之前一格。呢度我諗200佢，咁佢就會掹長咗，咁跟住咧就會出現而家呢個效果啦。然後咧我哋去翻 project 呢度，我哋將下一張相撳 keyboard 嘅 Control D 或者 Command D 啦，佢就 copy 咗一張出嚟，將下一張拉落去，咁然之後落到嚟嘅時候咧，撳你 keyboard 嘅 Alt 掣放上去咧，佢就會冚咗佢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哋撳翻 U 掣去睇啦，佢會有翻晒啲效果喺度嘅。咁我哋又再 copy 一個出嚟，然之後放下一張啦，撳住 Alt 掣放手。咁咧，我哋因為個 size 每一張相有啲唔同，咁所以咧有機會有啲就會細咗。咁我哋又校翻個 size 啦。咁如此類推咧，我哋就做晒咁多張先嘅。好啦，當大家做好咗之後咧，我哋可以撳住 keyboard 嘅 Command A 或者 Control A 揀晒啲 layer， 然之後去到第三格，撳住你 keyboard 嘅 Alt 掣，然之後撳刪方形括號，即係你哋 Enter 附近嘅嗰個方形括號啦，刪，咁咧佢就會將佢剁短佢，跟住撳翻減好縮細個 timeline 睇啦，然之後咧將佢 right click 去 Keyframe Assistant Sequence Layer 呢度。咁我哋咧揀咗佢，咁 OK， 佢就會排樓梯咁樣同你排晒落去嘅。咁但係為咗方便睇咧，我哋將佢有一個調翻轉嘅方法，就係撳住最低呢一個 layer， 再撳最高個 layer， 撳住 Shift 就係再撳最高，咁咧就會咁樣向下至上揀晒佢。咁做翻先頭嘅嘢啦，咁佢咧會同你由下邊排翻上去嘅。咁然之後咧，而家放翻大嚟睇，撳 keyboard 嘅 U 掣。咁呢度第一張、第二張、第三張啦，咁我哋咧將佢一次過掹長佢，去到第三張完咗個 keyframe 嗰度，咁就可以避免咗咧有啲穿崩嘅。咁而家睇落去咧，就會係第一張落咗嚟，第二張冚咗，第三張再冚埋咧，第一張先會消失嘅。咁跟住咧，我哋因為要排晒300幾格，咁所以咧
而家我哋就將佢重複用啦。撳 keyboard 嘅 Ctrl A 或者 Command A 啦，揀晒佢，然之後 Command D 或者 Ctrl D 將佢 copy 咗出嚟，然之後咧撳住個 Ctrl 或者 Command 撳3方形括號，咁佢哋咧就會全部上咗一層嘅，咁即係將新嗰啲 copy 出嚟嘅咧就全部擺高咗，跟住將個 label 轉做黃色咯，咁就容易啲分咯，跟住將佢哋褪翻一個平均嘅位置。跟翻之前，咁我哋可以開翻嚟睇一睇，咁就睇翻之前嗰個 layer 位置喺呢度。咁咧，因為我哋要排晒300幾格，咁所以咧就都要重複做1、2次嘅。OK， 排好咗之後咧，大概我哋而家咧會見到呢一個效果。咁你嘅 keyboard 嘅 B 掣同 N 掣咧，就可以控制個 timeline 去 preview 邊度噶啦。咁而家咧，你哋應該會出現呢一個效果嘅。咁跟住咧，我哋去翻 Portrait 呢度，將 Sequence 呢個 layer 咧 drag 落去下邊呢個 icon。咁咧，佢就會將佢包咗嚟一個新嘅 composition 嗰度，然之後改佢個名叫做 Render 啦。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可以喺度睇晒先頭嘅效果啦。跟住俾個字佢啦。咁你哋中意打乜都得嘅。咁但係就既然我哋要做 Marvel 嘅 title， 就打翻 Marvel 先啦。首先將呢度搞翻細啲。咁跟住打 Marvel。咁然後咧，我哋要做翻大佢嘅。咁記得咧，就係個格仔要畫翻大啲啦。咁然後將佢變大。咁個原因咧就係我哋睇翻條 reference， 望一望咧，佢其實一開始個字都好大嘅。個字都好大，可以睇到係咁樣嘅。咁所以咧，我係照做翻類似啦。然後咧，撳 keyboard 喺 Y 掣或者上邊呢一個 icon， 將中間點擺翻喺成個字嘅中間先。咁然之後咧，將呢組字放翻喺畫面中間。如果你哋冇自己去slap 過去嘅話咧，可以剔翻著呢個格仔。如果冇剔到咧，佢就唔會自己黐埋去噶啦。咁剔咗咧，佢就會容易啲黐翻去啲角位啊，或者中間位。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將佢揀翻呢條 layer， 做一個 scale 俾佢。呢個第一格啦，將佢 scale 到最尾咁細。咁咧，我哋去到第10秒鐘度咧，我哋咧就想佢喺呢度變到大概20% 呢個 size 啦。咁我哋放翻大嚟睇，如果佢去到呢度變翻20%，去到後邊咧先至係15% 嘅話，咁佢就會突然間喺呢一段時間就會變速嘅。咁如果而家 preview 咧，我哋睇preview 翻長啲啦，你會見到佢突然間咧慢咗落嚟嘅。咁個速度就好怪嘅，睇起上嚟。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度撳 keyboard 嘅 Control 或者 Command 啦，再篤一篤佢，佢會變咗圓形嘅。咁你見到咧，未篤之前咧，喺 Info 呢度睇咧係 Linear 啦，撳咗佢咧變咗做 Bezier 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再睇一睇啦。咁佢速度咧就唔會好似頭先咁突然間窒慢咗咯。會比較好啲，順翻少少咯。咁然之後，我哋可以將佢 decompose 咗先。撳你哋嘅 Control Shift C 或者 Command Shift C， 將佢 decompose 咯，改翻個名做 logo。咁跟住喺入邊咧，我哋就要畫翻個 mask 俾佢，揀咗呢個 layer 喺呢度畫個長方形。冚咗佢，然之後喺
最低呢兩個 point， 即係揀呢兩個，將佢褪斜少少，跟住呢度轉翻做 invert。咁跟住咧，我哋揀翻 layer 啦，咁 M 掣出翻 mask path， 我哋 key 一 key 佢，然之後去到我諗第7秒度啦。咁咧，我哋就將呢條 path 咧推走噶啦，咁就會出現咗一下咁樣掃嘅效果嘅。咁就學翻我哋個 reference 咧，佢都有少少掃走個字嘅效果。咁當然隨你哋個人喜好啦。如果你哋想做翻似佢100% 嘅話，你哋可以跟足嘅。咁我哋 for 呢個 tutorial 咧就做咗大概嘅嘢，去俾咗 idea 你哋先啦。咁好啦，我哋之後咧就將佢撳翻個透明，因為咧 reference 呢度咧佢係有條黑邊嘅個字，咁所以咧我哋都學翻啦，俾翻個黑邊佢啦，黑邊。咁咧我哋可以 right click 呢條 layer style 俾個 stroke 佢，咁跟住咧我哋喺 stroke 呢度將佢校翻做黑色，然後 size 咧我哋校4啦。咁咧，我哋睇翻 full quality 嘅話咧，你會見到係咁樣實嘅。咁記得咧，做親 stroke 呢啲 effect 咧，都要睇一睇 check 佢個樣最尾會係點。咁跟住先校翻個低 resolution， 咁我哋就可以放心做嘢啦。咁然後咧就會而家出現呢個效果啦。跟住咧，我哋可以將呢條 reference 擺落嚟先，將其他嘢熄一熄。咁跟住咧，我哋目的咧係要攞佢個紅色，即係大概呢個位置啦。喺空白位 right click new 一個新嘅 solid， 然之後咧我哋就揀佢個紅色。OK， 咁就會開咗一個咁樣嘅紅色 solid 出嚟。咁然之後咧呢條 reference 所以 lock 咗佢，熄咗隻眼。咁我哋條聲咧就因為扮嘢都攞翻佢嚟用啦。咁跟住咧我哋再開多一個新嘅 solid。今次咧就黑色，跟住咧係黑色呢個度，我哋將佢畫一個圓形，俾個圓形嘅 mask 佢。咁跟住咧 invert 佢啦，就會出現咗一個咁嘅樣。然後揀咗 layer，撳 keyboard F 掣就可以 feather 佢，咁佢就會變咗做 bird 邊。跟住撳 keyboard 嘅 T 掣咧，就可以轉一轉佢嘅 opacity 啦，65% 啦，大概就會變成呢個樣啦。咁咧，我哋睇翻個 reference， 佢一開始咧係會有個 fade in 嘅，咁 fade in 咗之後咧，佢就所有嘢冚咗浸紅色啦，然之後咧就變彩色嘅。咁我哋扮翻佢啦，都將呢個黑色揼多個出嚟 ，Control D 或者 Command D 啦。咁我改一改個名叫做 Fade In 啦，咁就做埋 Fade Out 啦。之後，咁然後咧，我哋撳 Keyboard M 掣，將個 mask 抌咗佢，就會多咗一陣黑色。我哋擺最高 Keyboard 嘅 T 掣校 Opacity， 一開頭係黑色嘅，所以 100% 啦。2秒之後走咗喺50格呢度0，咁佢就會出現咗一個 Fade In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而家做埋啦，喺尾嗰度將個尾位變翻做 100%， 大概13秒，維持喺100。sorry， 調轉咗，維持喺0。咁跟住去到最尾嘅時候就 100%， 就會咁樣啦。OK。咁然之後咧，紅色呢度，我哋一開始咧個 opacity 咧就係將佢到70% 啦。咁然之後將呢個紅色搭上去個 sequence 上面，咁就開翻個 sequence 啦，就會睇到有一陣咁樣嘅紅色上邊啦。咁可能我哋再低少少啦，60啦。咁然之後 key 一 key 佢，去到第4秒度啦，我哋就完全走咗個紅色，就有翻彩色啦。咁然之後，我哋去到第8秒啦，開始出翻個紅色，10秒出到100，可能再早少少出紅色，去
去到第7秒度啦，咁就拉長個紅色嚟做。咁然之後咧，我哋睇一睇個 reference， 佢咧去到後邊嘅時間咧，會係冇咗個黑色邊嘅呢一條。頭先我哋做嘅黑色邊喺個 Marvel 嘅字嗰度，跟住之後變咗偷咗個窿，跟住之後咧再上翻個白色。咁我哋都學一學佢啦，將個 logo 我哋 Command D 或者 Control D copy 一個出嚟，叫佢做 No Stroke 啦。咁然之後咧，揀翻入去揀翻呢個 layer， 跟住撳 Command 蛇仔，蛇仔就係你 keyboard 一字隔離嗰一個。如果有咩朋友知道佢叫咩名嘅話，可以留言俾我聽，因為我從來都叫佢蛇仔。咁開咗佢咧，佢就會將全部嘅 effect 放晒出嚟。咁我哋淨係抌咗呢一 style， 咁呢度咧就會冇咗噶啦，冇咗個黑邊啦。跟住將佢放翻落去render 呢度。sorry 啊，呢個。咁然後咧會出現呢一個效果。咁我哋咧頭先就話要學翻個 reference 呢度要偷窿啦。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將呢個 logo 擺個紅色嘅上邊，同埋再 duplicate 一個出嚟先，熄咗佢。跟住咧，將紅色呢個校 Alpha Invert Matte， 咁將佢咧就會咁樣，佢會根據咗呢個 logo 去偷咗個窿出嚟嘅。咁如果揀上面呢個 Alpha Matte 咧，佢就會調翻轉啦。好啦，咁跟住咧，而家就會有呢個偷窿嘅效果。咁但係咧，我唔想佢咁早喺我個紅色冚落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啊。咁所以咧，我哋首先將個 logo 嘅 opacity 減走咗佢先，然後去到咁上下位置啦，大概個紅色出翻嚟嘅時候，即係呢度度啦，我哋將個 opacity key 一 key 佢，擺前少少，去翻100，咁就會出現呢一個效果啦。咁然之後，我哋而家咧再着翻呢一個原本白色嘅 logo， 咁就喺佢仲出緊紅色，而呢度又偷緊窿嘅時候，就開始飛煙出嚟。咁即係話將個 opacity 咧擺後啲啦，然之後前邊係0嘅，就會出現而家呢個樣啦。咁可能我哋再後少少啦。咁就等個紅色完全出晒，個白色先再出。咁然後咧，我哋將先頭畫咗嗰個圓圈孔咧，就擺翻喺頂。咁跟住咧，我哋望一望個 reference， 就會見到咧，佢有呢一個字嘅效果，但係同時間咧會俾其他嘅漫畫冚住咗嘅。咁咧，其實我哋就將先頭右邊呢個 logo copy， 將佢入翻去 sequence 呢度咧，落到最低啦。我哋可能喺第1、2、3、4、5、6啦，我哋當第6張開始擺啦。咁我哋就可能擺10零張啦，7、8張都得噶啦，我諗。咁然之後咧，我哋將佢着翻佢啦，然之後根據呢一張圖，我哋剁短佢，撳你 keyboard Alt 掣，然之後開方形括號，去到尾位就係刪方形括號，撳等號放翻大啦。然之後咧，佢就根據佢呢個長度擺咗，千祈咧就唔好咁樣拉，如果唔係咧個時間就會錯啦。跟住咧，我哋可以揀翻呢陣 layer 啦，撳 keyboard U 掣，然之後咧將個 bird 喺我哋頭位呢度咧落多個 keyframe， 將佢 copy 佢，然之後將佢放落去，咁就係 Ctrl C、Ctrl V 咁樣 copy and paste 啦，或者你哋係 Command C、Command V 啦。撳翻個 U 掣就會睇翻落咗嘅 keyframe。咁因為咧，我哋有陣時啲圖未必係同我哋呢一個 layer 一樣 size 嘅，即係呢個係1280x720啦，有機會呢一張圖咧1920、1080或者係其他 size， 咁所以咧我哋就唔 copy 個 position 啦，position 咧我哋就人手 key 一 key 佢啦。
咁咧，我哋睇翻揀咗呢個 layer，撳 P 掣落翻個 position， 然之後去到尾位都要落一次。咁喺頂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將佢又推離咗個畫面啦。咁跟住咧，佢就會咁樣冚落嚟啦，同埋下邊嗰張圖一齊冚落嚟，而且都有嗰個 directional blur 嘅 effect。好啦，咁跟住咧，如此類推，我哋將呢啲剩翻嘅 layer， 亦都間斷地排喺呢啲 sequence 嘅入邊。好啦，當大家排好咗之後咧，我哋揀翻條 timeline 去睇啦。去到呢個時候，你會見到咧，而家呢度係白色嘅。咁我哋嘅 reference 咧，佢係透明嘅，應該透明有少少啦。咁我有一個比較懶啲嘅方法啦，就係我哋將佢揀咗呢個 label，select label group， 咁佢就會將全部同一樣顏色嘅 layer 咧揀晒啦。咁我哋着翻個眼先。咁然之後咧，一次過將佢轉咗喺個 mode 度咧，轉咗做 overlay， 就會出現咗而家呢個樣。咁而家呢個效果咧係未必同 reference 100% 啦，但係呢個係我揾到比較快捷嘅方法，可以做到類似嘅效果嘅。咁如果你哋有時間嘅話，可以慢慢將佢 tune 翻個 opacity 諸如此類，去將佢校翻個顏色嘅。咁而家咧，我哋出翻去 render 呢度睇咧，就會有呢一個效果出現啦。咁我哋而家 preview 一次望一望啦。咁可能去到後邊呢一度咧，中間呢個空檔太過吉啦，冇咗個 logo。咁所以咧，可能我哋後邊呢度再排多一兩張啦，我諗。咁就將頭先做咗嘅嘢咧，都係照 duplicate 嘅啫。可能大概呢度，記得咧就唔好成條 layer 咁樣拉，我哋要將佢剁嘅。個分別就係我哋拉頭尾咧，會見到個 mouse 嘅 cursor 係唔同咗樣嘅。如果我咁樣拉咧，佢係成個 layer 褪咗時間。側邊呢度咧就淨係揀我剁邊個位置。咁然後呢度我哋下邊都放多一條啦。咁我哋呢兩個咧揀翻之後，可以揀咗一條，然之後撳住 keyboard 嘅 Control 或者 Command， 再揀另一條，咁啊揀咗兩條 layer， 只要一齊撳 U 掣咧，佢就會見到晒兩條 layer 嘅 keyframe， 再褪翻去頭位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喺出邊亦都將個 logo 可能早啲出現啦。即係將呢個紅色同埋我哋嗰個挑空咗窿嘅位置都早啲出現啦。係啦，咁就會冇咁悶啦。咁多咗呢個 logo 可以掉咗佢啦。咁而家咧，我哋再 preview 一次啦。好，今日大概就係咁多啦。希望你哋學到啲嘢啦，玩得開心啲啦，睇得開心啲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多謝晒，拜拜。